大家好，我係 RC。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 The Path to Becoming Consistently Profitable Trader，如何成為一個穩定盈利交易家。咁當然即係好多係殊途同歸嘅啦。我而家今日要講嘅唔係策略，因為咧唔同嘅 CPT、唔同嘅 Platform Top Trader、唔同嘅 Institutional Trader，佢哋用嘅 strategy 優勢都未必一樣。但係咧個目標咧都係可以成為一個 CPT（Consistently Profitable Trader）。點解咁重要咧？因為當你係可以穩定咁樣盈利咧，你就可以 scale up 或者 size 啦。你今日做一個 retail trader，可能一個月贏得幾千蚊美金咁樣，但係咧，當你成為一個 CPT 之後咧，你可以 scale up 10倍、20倍，咁應該點樣 size up 咧，或者 scale up 咧？就係當你 size up 完之後咧，譬如大家而家係做緊兩張咁樣，當你係好 comfortable 同埋好 profitable 兩樣嘢，你咧就可以 size up 到4張或者10張。當10張嗰時咧，你仍然可以做到 comfortable and profitable，咁咧你又可以繼續一路再 size 上去啦。咁就好多 platform trader 咧，開頭嗰1-2年咧，冇一個月贏到錢嘅。但係當佢成為一個 CPT 之後咧，公司咧就會自動會幫佢 size up。咁咧有一個完全冇做過 trading 嘅新手咧，喺一間 platform 或者自己嘅 self coach 之下咧，10年之內贏到20秒美金、60秒美金，咁係大有人在嘅。甚至100秒美金都有。所以即係今日你可能係吹緊一張，但係咧你一定要即係成為一個 CPT，慢慢 size up。咦？好多同學問，我都冇咁嘅 capital。你係唔需要有 capital 嘅，你係需要有咁嘅 skill。當你有咁嘅 skill，有咁嘅 record 咧，大把 platform 請你，大把 platform 嘅owner 會邀請你 join 佢哋。你想做幾大咧？都會有人 support 你。兩種途徑 ，retail trader 咧可以自我訓練，institutional trader 咧一定有 mentorship。retail trader 咧都可以有 mentorship。呢個免責聲明大家自己可以睇一睇。咁我哋會停留一陣俾大家睇一睇嘅。咁重點就係炒賣涉及風險，並不適合所有人。backtest 或者simulation test 嘅結果咧，唔代表將來嘅表現啦。呢個 video 完全係 for educational purpose 嘅。大家如果用我分享嘅資料而導致任何損失咧，個人及本公司咧都不會負上任何責任。咁大家睇完啦。問題頭先就係 CPT 嘅重要性，我已經講咗1年㗎啦，喺 publicly 咁講。但係我未講之前咧，就好少有人提到呢個 terms， 都冇辦法㗎啦，因為佢自己都唔係一個 CPT，咁佢點樣可以即係同你分享 CPT 咧？咁樣優勢係絕大重要嘅。呢個係任何一個 professional trader 咧都承認㗎啦。咁你有咗優勢之後咧，係咪等於即刻可以成為 CPT 咧？唔係，因為咧你要將個優勢咧轉化為一個 skill。咁點樣轉化咧？就係 deliberate practice，用實戰，同埋要有 feedback loop。最緊要嘅 feedback loop 就係 journaling。咁呢個我哋遲下再同大家深入咁講解。每月5晚嘅即時實戰夠唔夠咧？有好多同學係夠，有好多同學咧係唔夠。對於我嚟講咧，
或者我哋嘅同學或者我哋嘅群組嚟講咧，誒、最有效嘅工具咧就係我 RCCPT 嘅指標，咁啊非常之易學嘅，同埋我哋都係免費教嘅，咁啊用嗰陣時咧，大家先至要俾 indicator fee 嘅啫。有好多冇 join 我哋咧，join 咗我哋某些免費嘅 group 嘅咧，我哋一樣係每日咁樣教佢哋點樣用我哋嘅 CPT indicator。即使實戰咧，咁多年咧，我每個月咧都有平均5至10個夜晚做呢個 real time coaching 嘅，即係 live 咁樣同啲同學一齊咁樣訓練啊、進步啊等等。新嘅指標 RC Trend Indicator 咧，有機會會 show 俾大家睇啦。咁係增強大家嘅信心嘅啫。現有嘅 CPT Indicator 咧已經足夠應用啦。我自己都係用住 CPT 呢個 indicator。嗰個 Trend Indicator 咧，久唔久有時攞嚟即係睇一睇啊咁樣。當然 one-to-one mentorship 咧就更加係進一步嘅，可以 shorten 大家變成 CPT 啦。咁我哋亦都係有提供呢個服務嘅，但係咧就每一個月咧最多都係收1個至2個嘅 mentee 嘅叫做，即係接受 mentorship 嘅學員。有咗一個大優勢，經過即時實戰嘅訓練咧，好多同學咧都已經變到 CPT 嘅啦。咁但係仍然有啲仍然係 break even。咁點樣咧？咁樣就原因咧就係缺乏咗一個即係 feedback loop。我喺度講教大家點樣實戰啫，大家個成績係點樣？有啲咩困難咧，就冇 feedback 翻俾我嘅。咁所以咧，大家咧就要靠 self coaching 啦。咁 self coaching 嘅意思咧就一定要做 journaling。咁如果你唔做 journaling 咧，你係冇可能咧贏到嘅。以前咧有啲人中意 journal，有啲人唔中意 journal。而家差唔多咧99.9%嘅 professional trader 咧都一定會做 journaling 嘅。journaling 咧好多種方法，譬如如果大家好簡單嘅，即係時間咩價位入，咩價位出，結果贏定輸，呢啲咧就係太普通啦。呢種 journaling 咧係 provide 唔到個 feedback loop 俾大家嘅。最基本咧，你仲要完咗之後咧，你要盡快諗一諗，趁住記憶猶新，點解今日會贏到咧？係咩因素咧？點樣第時可以再 repeat 呢個因素再贏多啲咧？嗱，關於 journaling 咧，我講嘅咧就係大家即係最基本上可以做到嘅。但係其實 journaling 咧係仲有啲更重要嘅嘢咧，要大家一齊 journal 嘅。任何嘅一個 high performance game 咧，無論你係一個 surgeon 啦，一個 top artist 啦，或者一個top trader 啦，你都係要有個 feedback loop 嘅。即係就算全紅嬋跳水咁樣，咁佢練完之後咧，都係有個 feedback loop，俾翻個 coach 俾翻佢，咁樣大家交流完咧，點樣可以改善咧？然後再繼續進步咧，咁令到 CPT 咧係成為咧越嚟越近嘅一個目標。咁我哋咧6月21日星期六下午3點鐘到4點鐘，足1個小時，有一個免費嘅 webinar 同大家分享嘅。而 webinar 完咗之後咧，亦都係有 Q&A。呢個 webinar 咧，publicly 咧，我哋係冇公開過嘅。但係喺 in-house 咧，我哋自己學生咧，我哋係喺2個星期前咧就已經同佢哋分享咗。feedback 係非常之好嘅，因為入邊講嘅嘢咧，好多你喺書本上啊、YouTube 上啊都係揾唔到嘅。因為我自己嘅經歷咧，同埋好 top 嘅 trading psychology 嘅交流咧，同好 top 嘅 trader 交流咧，或者同好 top 嘅high performance coach 嘅交流咧，
同埋我自己嘅心得咧，可以提供俾大家一系列嘅工具同埋個過程，令大家咧可以 self coach 又好，跟我哋學習又好，而可以早日成為一個 CPT。點解成為 CPT 咁緊要咧？咁樣咁無論你係 retail trader 又好，institutional trader 又好，成為 CPT 咧係一個唔係最終嘅目標，係一個中期嘅目標，即係 expect 咧唔同嘅人啦嚇，即係3個月至1年，但係有啲係需要2年，甚至需要5年先可以成為 CPT 嘅。越後生嘅咧，即係而家越想成為 CPT 嘅咧，時間咧就會越短嘅。同20年前咧係唔一樣，因為而家嘅工具咧係多咗好多，我哋提供俾大家嘅優勢咧，亦都係大咗好多。咁所有嘅 backtest 啊、forward test 啊、programming 啊，亦都係進步咗好多。咁所以大家咧好好地利用呢個機會咧，成為咗 CPT。CPT 嘅重要性就係咧，無論你係而家係做緊一張，你一張可以 profitably and comfortably 呢兩個好緊要嘅，一定係要有盈利同埋係好舒服嘅，即係唔係做得好辛苦嘅，而可以達到咧consistently profitable 咧，你咧就可以 size up 啦。你一日做唔到 CPT 咧，你就好難 size up。size up 咧就係應該點樣咧？譬如你可以試下5張，咁5張咧，你咧就亦都要做到 comfortably and profitably 之後咧，你就可以考慮10張啦。譬如去到10張嗰度，你係 profitable 但係唔 comfortable 咧，咁你就做到 comfortable 咧，同埋 profitable 咧，先至再加啦。咁當然去到某一個程度咧，係可以 exponential 即係 sizing 嘅，即係有好多 platform trader 咧係甚至有一個好嘅機會嚟到咧10倍、20倍 contract size 就喺一個 trade 嗰度。咁你當然係要有足夠嘅經驗，同埋即係有 trade manager 睇住啊，真正係 meet 到你嘅 set up 啊等等，你先至可以即係size 得即係 exponential 咁 size 啦。但係大家冇咁嘅需要啦。咁好多同學亦都話，我都冇咁嘅即係 capital 去 size，呢個係唔重要嘅。而家目前社會咧，最重要係有 skill。你可以成為1張 contract 嘅 CPT 咧，你就可以成為10張或者100張、1000張嘅 CPT。It's a matter of time，同埋即係繼續嘅 training。呢個 training 咧係唔止係technically 啦，仲有係 psychologically。當你贏到有個 result 俾人睇到咧，大把即係 first class 嘅 top firm，甚至係好大嘅 hedge fund 都會邀請你即係成為佢哋嘅 trader 嘅。呢啲係一啲都唔困難，困難就係你係咪真正一個 CPT 咧？咁如果大家想知道更多或者更快捷嘅途徑成為 CPT 咧，就盡快報名啦。咁到時我哋免費同大家分享，亦都有 Q&A。咁呢個機會咧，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同埋咧，請大家繼續留意住我嘅 YouTube，因為咧喺7月同8月咧，我哋咧都會好 focus 喺呢個 CPT 呢個 topic。而咧，我希望咧喺7月同8月咧就有新嘅 webinar 俾大家，因為實在係太多工具同埋太多方法，有效嘅方法、有效嘅途徑係適合唔同性格、唔同 background、唔同 trading strategy 嘅朋友可以應用到嘅，就算 self coaching 都。所以咧，一次過未必講得晒。咁我哋就會集中呢個月咧，專門提供呢方面嘅經驗，同埋知識同埋工具俾大家。大家千祈要留意，盡快報名，到時見啦。